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呢炒綠豆芽菜啊！綠豆芽菜，我搣咗嗰啲根啊，有少少根長長地，一啲豆腐乾，一塊一塊嘅，我切開佢咁大條，其實啲豆腐乾呢係嗰啲豆腐壓到實細，然之後可能係曬乾佢啩。薑蒜、豬肉，啲豬肉呢，我用嗰個豉油、鹽，少少油、少少生粉，稍微醃過咗一下。好啦，而家開鑊炒芽菜，俾多咗少少油添，開炒起。炒豬肉先啦，豬肉生嘅。跟住放埋啲豆腐乾落去啦。哇！切得咁多嘅，放少少水煮下。嗰啲豆腐乾啊，我都係第一次炒，因為我聽我朋友講話用豆腐乾炒芽菜好食，咁我今日都試下啦。跟住我放芽菜啦，睇嚟都唔使放晒咁多芽菜㗎。放埋咧，一大碟啦，擺食啲啦，而家放少少鹽落去，放蠔油就得咯，超簡單。OK 啦，一個肉絲芽菜豆腐乾炒好啦，等我試下味先。試多嚿先，佢啲豆腐乾呢，入邊似得醃製過啊，有味道啊！啲豆腐乾都幾好食，唔錯。有一個生菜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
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